Hello，我哋而家嚟到 Half Moon Bay 半月灣啊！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啲海浪聲呢？我前邊呢就有一個超級大嘅 wave 嘅地方。咁等我而家呢帶大家落去個沙灘睇下先。我諗呢，而家因為個美國政府呢有好多部門都停運緊啊，所以呢，今日係 No lifeguard on duty， 即係冇救生員，咁我要小心啲啦。你睇下前面呢，就有好多人喺度釣魚啦，跟住呢，就有啲人喺前面嗰度滑緊浪啊，好勁啊！呢邊個 wave 你睇下，而家已經打咗啦，頭先係勁啲嘅。大家聽唔聽到海哭嘅聲音啊？聽唔聽到啊？好勁嘅聲音啊！好，我哋而家上去上面睇下仲有啲咩睇先。咁喺後邊咧有好多嗰啲露營車啊！嗰露營車咧喺呢度好 common 嘅，咁啲人咧就會喺度即係擺低喺度，跟住喺度過夜啦。咁後邊咧係有一啲有啲人喺度騎馬咁樣。今日天氣咧幾好，又唔係太熱，又唔係太凍咁樣。同埋呢度咧，其實個溫度就算係低咧，都冇香港咁凍。咁大家有興趣啊，過嚟啦！呢度係 Half Moon Bay， 係喺 between 三藩市同埋我住 Sunnyvale 嘅中間咁上下啦，揸30至40分鐘車就到噶啦。哇！呢度真係好 peaceful 啊，令人有一種咧好放空嘅感覺。嗱，講真咧，要我喺呢度住咧就冇乜可能，因為太悶啦，我覺得。但係咧過嚟旅遊咧就好舒服啊！你睇下前面有幾多雀，哇！大家見唔見到咧？前面有啲樹咧，全部都向晒右邊咧，吹到歪晒。呢度咧就係呢個 Half Moon Bay 啲樹嘅特色嚟嘅，係好正常噶，好得意啊！呢啲樹。好嗱，我哋而家咧喺 Half Moon Bay 咧，應該行住咁多先，跟住咧我哋而家就準備再出發去三藩市。好，我啱啱咧就嚟到喺三藩市最出名嘅景點啦。後邊咧就係呢個 Golden Gate Bridge 啊。就係咧，平日你見應該所有電影關於三藩市都喺呢度拍嘅。咁啊，呢度泊車咧，其實都有啲似香港，即係唔係好多位啦，跟住你要俾錢啦咁樣。嗱，其實咧今次已經係我唔知第3定第4次嚟呢個 Golden Gate Bridge 呢頭嘅。不過咧今次係最好天嘅，因為咧其實呢一度個即係呢條橋嘅附近咧，有啲似我哋香港嘅青馬大橋啦。咁但係咧，佢係比較特別在就係你可以行嘅嗰條橋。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喺度揸車咧，見到嗰條橋都係好 smoky， 即係好大霧嘅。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嚟到咧就見到都好天啦，即係唔算話有好勁陽光，但係都藍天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可以好清楚咁睇到呢條橋啦。咁而家我哋咧就行去前面咧，睇下可唔可以行到去大概條橋嗰個附近先。嗱，頭先咧我哋以為我哋喺泊車個位咧係望到條橋係最清楚啦。原來搞錯咗，原來前面先係。嗱，而家即刻轉俾大家睇下。哇！你睇下呢度幾壯觀。哇！呢個位咧真係睇得好清楚，好靚啊呢度。好啦，嗱，前邊咧就見到 Welcome Center Information and Store， 睇下裏邊咧有冇啲有趣嘅嘢可以喺度買嘅先。嗱，呢個咧就係平日我哋嚟三藩市見到嗰個樣勁 smoky。好彩今日我哋嚟咧係冇咁 smoky 啦。哇！佢啲 souvenir 都唔平。作為一個窮 L 咧，我決定都係睇下算啦。哇！美國人啊真係識揾錢啦。呢一個咧，當年1931年嘅藍圖咧係有得買嘅，19個9毫半，仲要加稅啊！即係差唔多20零蚊美金買一張1931年
嘅藍本，除非你係建築師啦，如果唔係嘅話，應該唔會儲呢啲嘢。呢個 test tower 咧係我嚟睇下佢之前起嘅時候會唔會話夠唔夠穩陣啦，咁就會用呢個 test tower 嘅。我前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model 咧，去講翻當年去起嗰個 test tower， 都做得幾靚喎。哇！我覺得我今次咧係好印手啊！之前咧嚟呢啲咁嘅 souvenir shop 咧就會瘋狂購物啊，除非係啲衫啊、啲帽嗰啲，即係會着啊、會戴嗰啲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最後都係變成一個垃圾擺喺度。咁所以咧，而家我都係睇下算啦，慳翻啲錢。好，我哋轉過頭咧嚟到 Fisherman Wharf 啊，即係漁人碼頭。前面咧就有一個叫 Pier 39，即係39號碼頭啦。咁呢度點解咁出名咧？就因為呢度嘅前邊咧，除咗好多海鷗之外咧，有啲海獅喺度嘅。嗱，呢度前邊咧有個位咧，就有好多嗰啲海獅係喺嗰啲木板上面嘅。不過咧，我哋去睇之前咧，我哋食咗嘢先。哇！嚟到呢度好多嘢食啊！咁究竟喺邊度揾嘢食好咧？死啦！而家有啲選擇困難添。你睇我後邊呢個漁人碼頭係勁多人，同埋咧係勁多嗰啲海鷗咧成日喺度飛嘅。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去試下呢一間嘢叫 Chowder。咁啊就顧名思義就係飲周大魚湯啦。我哋一入去試下先。呢度最有趣嘅係咧，佢係連迴旋木馬都有，跟住有啲 live 表演咁樣樣，所以嚟呢度咧個感覺咧係有啲似去咗嗰啲迪士尼啊或者海洋公園嗰啲感覺啊，即係啲 amusement park 咁樣，應該可以 spend 一日都唔會過。不過今日咧我哋做咗下場咧就係去睇呢一個海獅啦。身後咧就係嗰個 Pier 39，咁啊後邊有好多嗰啲海獅啊喺度嗌啊，聽唔聽到嗰啲嗰啲聲就係海獅啦。今日呢條片咧嚟到呢度先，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